各位大家好啊，早晨。咁咧就今年咧學校嘅關注事項一咧係照顧學習差異。咁喺英文科入邊咧，我哋咧就用咗 group work 嚟到咧去幫助同學學習啦。咁今日咧好高興咧邀請咗3位 5D 嘅同學，佢哋分別係 Christine Chow、Angela Lui 同埋 Kinson Low， 同大家咧分享一下佢哋點樣喺呢一個學習策略入邊咧係得益啦，同埋點樣提高佢哋嘅英語水平嘅。咁喺呢個策略底下咧，我就選擇咗寫作嘅呢一個技巧進行呢個分組活動嘅。唔知你哋記唔記得呢？記得啊！嗰堂 Miss Long 你俾咗一條 DSE rating 題目我哋，題目係關於第一次跑馬拉松嘅經歷。由於我哋都冇試過跑馬拉松啦，Miss Long 就播咗條片俾我哋睇。條片係關於馬拉松參賽者由訓練去到參加比賽嘅心路歷程，增加我哋對馬拉松比賽嘅知識。之後我哋一齊討論呢個寫作題目啦。喺內容上、語言技巧上同埋組織上嘅要求。跟住 Miss Long 俾咗2篇佳作範文我哋分組合作討論篇範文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喺呢個分組入邊咧，其實係根據咧同學嘅英語嘅水平啦、英語嘅能力啦，咁就安排一個段落文章嘅一個段落咧，去俾你哋進行分析嘅。係啊，我都留意到我哋組負責嘅第3段呢係比較長同埋比較複雜嘅。因為咧你哋組嘅同學咧個英語水平咧都比較高啦，咁所以咧就特登安排咧一啲比較有挑戰性嘅段落啦，去俾你哋處理嘅。Angela， 不如你講下咧喺組入邊你哋係點樣分工啦？好啊，我哋分咗做3個部分啦，分別係 vocabulary、sentence pattern 同埋 writing skills 嘅。當中 Kinson 咧負責揾翻文章入邊嘅 topic-related vocabulary，Christine 就負責指出段落入邊一啲值得去學習嘅 sentence patterns， 而我咧就負責分析 writing skills。我哋各自專注喺唔同嘅範疇。咁喺呢個分工合作嘅過程裏邊咧，大家有啲乜嘢得着啊？係啦，咁我喺呢一組就係負責去 relate 翻啲locate 翻啲 topic related vocabulary 啦。咁我喺即係揾 vocab 嘅時候咧，我就為咗可以清晰啲咧，就係將呢啲 vocab 係根據 verb、adjective 同 noun 咁樣去將啲 vocab 去分翻類嘅。咁我覺得呢一種分類嘅過程咧係即係唔單止令到我更加留意咗個 vocab 嘅詞性啦，咁亦都係令到我更加明白一個 vocab 係嘅用法係點啊！即係有陣時你識一個 vocab 係未必你識用嗰個 vocab 噶嘛，係啦。咁仲有我覺得個印象係深刻好多咯。即係因為呢個過程就唔係老師直接教你做啲咩，而係你自己教自己摸索嘅一個過程啦。咁所以係自己經過自己思考咁樣咯，就係所以整體印象都深刻好多啦。咁我記得即係我哋負責嗰段係有一個 phrase 係叫 a sense of accomplishments 啦。咁呢一個 phrase 咧，我到而家都係超級深刻啦，就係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深即係呢個課堂嘅效益係真係好好嘅咁樣。冇錯啊，同埋大家分析同一個段落。組員之間可以互相幫忙，感覺好似有個 buddy 支持自己咁，俾自己喺屋企坐喺度盲目咁樣望住篇 writing， 根本都係無從入手嘅感覺係好好多㗎。而且透過討論，我哋嘅參與機會就增加咗啦，係一個主動嘅學習過程。我覺得自己係 actively involved， 而唔係 passively being spoon-fed。係啊，我都好中意呢類型嘅主動學習嘅活動啦。咁因為即係個過程入邊雖然係比平時課堂嘅時間長啦，但係我覺得整體嘅效益係比較好喎。咁所以我覺得課堂嘅效益都比較好嘅。因為我哋分析完之後要喺同學面前彙報，我哋需要重新整理自己嘅思路，有系統咁將自己嘅諗法分享俾同學。呢個過程咧就好似小老師教人咁，可以幫我哋鞏固學到嘅嘢，同時溫故知新。
咁咧其實喺你哋出嚟匯報嘅時候咧，做咗一個咧真係好詳盡嘅 PowerPoint 啦。根據老師俾你哋嘅框架嘅要求啦，咁你哋分析到有一啲嘅好嘅 phrases 啦，亦都咧有一啲sentence pattern 係我哋應該咧去學習去寫作裏邊運用嘅。咁亦都喺文章入邊咧揾到好多例子。咁其實咧我都對你哋嘅 presentation 咧印象都好深刻，見到你哋真係學到好多咯。咁除咗喺課堂嘅呢個小組學習策略之外咧，其實我都知道你哋平日咧都有一啲嘅學習英語嘅小 tips 想同大家分享嘅喎。係啊，咁我分享先啦。我個人認為要學好英文就係一定要由興趣入手嘅。你哋知唔知道呢兩個詞彙 under the weather 同埋 compost 係咩意思呢？其實佢哋分別嘅意思就係身體不適同埋天然肥料啦。呢兩個詞彙其實係我小學嗰陣時由睇 Peppa Pig 同埋 Sarah and Duck 呢兩個英文卡通片學翻嚟㗎。我就係透過呢個對英文嘅興趣 ，vocab bank 就越嚟越豐富。而家大個咗啦，我就比較中意睇 TED Talk 啦，同埋 Netflix 去學英文㗎。其實無論係睇書、睇 YouTube、睇電影、聽歌，甚至係打機，總之嗰個興趣係屬於你，學習英文嘅過程就會變得更加有趣、更加有效㗎啦。我非常認同啱啱 Christine 講話，學嘢要喺興趣入手嘅呢個 point。我同 Kinson 呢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課堂以外去學習英文嘅方法。咁呢個係一個遊戲嚟嘅，叫做 Wordle。我哋咧而家會同大家示範一下我哋點樣玩啦。咁大家見到咧PowerPoint 上面有7條橫線，而我哋今次出嘅呢個字咧係一個 noun 名詞嚟嘅，同 farming 種植有關嘅。咁咧我就想 Christine 同埋 Kinson 咧俾3個 letters 我啦。同 farming 有關。OK 好有冇 O？ 有 O 嘅。有冇 I 啊？I 冇喎，不如我俾個 tips 大家，有 S 同埋 T 嘅，係啦，咁俾3秒時間大家估下呢個係咩字啦？咩字嚟㗎？有冇人有 idea？同埋呢個遊戲係唔係我哋自創嘅，係一個源自 New York 係咪叫 New York Times 嘅遊戲，不過我哋改編咗少少啦。咁我開估啦，呢個字呢就係 compost， 就啱先 Christine 有 mention 過嘅。咁我哋 lunch time 啦，或者小息啦，都會玩一啲同英文有關嘅遊戲啦，去增加自己嘅 vocab bank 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英文遊戲有興趣，都可以同同學朋友一齊玩嘅。咁好多謝你哋咧分享一啲小 tips 俾同學仔啦，同埋都見到你哋咧自己平日咧都係用一個組嘅形式係咪？3個同學啦或者4個同學啦一齊咧去諗一啲方法去提升英語。咁我覺得咧呢個都係一個好有效嘅方法嚟嘅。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咧嚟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